我叫林陽，今年72歲，做咗30年啦。今年考到16分。細個時冇得讀書，落到嚟香港又要揾食，手停口停嘛，點讀書啊？我都話咗佢㗎啦，讀少一陣書唔會死嘅，成日掛住讀書去玩下啊嘛。我係要中意考會考。嚟啦，最多飲茶我㗎啦，唉嚟啦！好啦，下次得閒先揾你飲過。再嚟啦！呢個阿婆佢成日都候住嗰啲書，其實佢點會買啊？佢直情當佢係寶㗎。佢儲埋咁多舊書、舊紙皮，拎出嚟俾我嘛，我可以賣錢。啊，你唔食我都可以我要食嘛。睇翻以前考過嘅證書，發現自己由1至30分都考咗1大半啦。睇下今次可唔可以攞齊30分啦？唔走又係蟲啊！ 6樓，我寫林伯啊嘛，我3幾年考噶嘞噃。佢啊，成日都喺個天台度畫到花哩花碌，寫嗰啲咩 X 交叉 Y 嗰啲咁嘅，唉，仲要我成日去洗添。不過算啦，佢啲啊咁老仲考會考，由得佢啦。唉，我哋辛苦啲有乜所謂？悶唔會，年年考嘅都唔一樣，點會悶啊？